娶我吧，留住我好吗？盼望你没有为我再度暗中拖累，我不想留低你的心空虚，盼望你别再让我像背负太深的罪，我的心如水，你不必痴醉。哦，你可知谁甘心归去，你与我之间有谁，是缘是情是童真还是意外，有泪有罪有付出还有忍耐，是人是墙是寒冬藏在眼内，我剛才一路聽，我是被 Pat 哥的和音一路聽，我一路被你吸引住，或者俾掌聲 Pat 哥的和音，好正啊！和高咧都難啊，和低仲難。嗯，佢和低哇，黐到咧膠水都黏住開，黏住。真係阿吉吉，你真係要多謝阿 Pat 哥，多謝 Pat 哥。我覺得 so far 到而家咧，即係阿 Pat 哥係最能夠幫到嘅一對嚟嘅，係啊。
係啊，咁因為我哋係整體比分啊嘛，所以其實真係，如果阿吉一你再可以再有啲火咧，因為我成日覺得你唱 rock 咧，你係未係由心出發，你係淨喺把聲度得虛火啊，係啊，你再真係你要請教多啲劈哥點樣唱 rock 嗰個態度啊，好多時候你係好 pretend 去有火，但係其實係。係咯，唔係嗰樣嘢咯，但係整體我好 enjoy。今日咧，我相信我估你嘅心態，因為你又係咧頻臨呢一個被摟嘅邊緣，於是你今日呢一場比賽咧係當決賽咁打，啱啊，係真係用呢一種嘅鬥心，你先至可以令到你裏邊嗰啲小宇宙咧係爆發出嚟嘅。今日你九十分，你應該係從未試過攞九十分。咩嘢？第一次、啊。恭喜你！多謝輝哥，真係。好緊要啊！喺呢個準決賽攞九十分，真係。靠，係。你自己努力得翻嚟嘅。多謝你。阿吉吉，你唔好淨係成日掛住望住你老婆先得㗎。我冇，我今日冇啊！我今日冇。你唔係望天就望地，你要望住扎評判先得㗎。我望阿媽嘅，通常我頭先。有啊！一陣啊，你唔好成日 keep 埋隻眼，你真係要有火啊 ！Patrick， 你教佢啊。有佢有嘅，但係佢一有火咧，佢就向個天㗎啦。我係教咗佢眯埋眼唱咯。我知道阿 Patrick 好勁。就是因為 Patrick 咁勁，而你同佢一齊嘅時候，你冇失色，咁我就值得俾分你啦，啱唔啱先？即係如果你係唔得嘅，就已經得個 Patrick 一百聲冇用㗎，係咪？咁第二樣嘢咧，就我又同佢平反噃，因為我見到佢對住我笑，所以我俾分佢。我仲喺度諗啊，咦？點解佢喺度咁得戚？做中間嘅時候，佢微微醉咁對住我笑，莫非佢自己知道我會俾高分佢？咁你望望，真係噶，睇翻 playback。咁同埋咧，我覺得你我上次睇你嘅時候啦，喺熒光幕睇咧，我覺得你冇咁有 confidence。但今日我覺得你有 confidence。唯一一樣嘢，我又要想你同阿 Patrick 係請教佢，你咬字咧又係好鬆。你諗下，如果唱到 rock 歌，你有啲字咧係一定要有啲實在感，就唔係話要死咬到佢好正 ，but 又係個口腔個 mouth work 咧係緊要嘅。咁用到呢度好咧，其實係幫到你嘅聲音更加出咧，同埋唔使咁多力，啱唔啱啊 ，Patrick？ 咁你呢個你問呢位老師啦。多謝 Miss Chan Chan。仲有一樣嘢，你如果頭先我答翻阿 Clayton， 佢話你嘅形象，你今日 Patrick 著衫咪得咯。抄佢啦，因為佢一出嚟嘅時候咧，我係睇住 Patrick 嘅，但係一唱歌嘅時候咧，咦，你吸引住我，我全程都冇再望阿 Pat 啦，咁所以我俾佢咁高分咯，有原因㗎。多謝 Thank you Miss Jenson。